七宗罪，主持黃毓民。好啦，7:11啊，咁啊，今晚嚟同我哋聚一聚嘅嘉賓咧，就大家都好耐冇見㗎啦，劉慧卿小姐，前線嘅領導人。喂，今日我喺電視見到你真係陰公喎，又大風又盛，今日又特別凍，披頭散髮咁喺度叫口號，你真係嚇好陰公喎今日。咁但係有啲電視台又冇播出嚟好似。唉，我哋而家係俾好多封殺，全面封殺。即係見到你個樣就唔想影你出嚟。有啲樣都好少見啦。我初入立法局咧，91、92年咧，成日見到啲人話：哎呀，劉議員，琴晚喺電視又見到你。而家好少講㗎啦，而家劉議員點解最近好似見到你咁咧？好少見到你。咁你哋今日操上去就係反對嗰個即係人大嗰個小圈子選舉啦。咁事實上都係咁㗎啦。呢啲閂埋門你睇下個姜恩柱，喂佢代表我哋，我真係好奇怪啫。佢又唔係永久居民，咁然後佢係咧，即係呢個新華社香港分社社長，咁係咩嚟嘅？嗰個應該通訊社，其實唔係，佢係中國共產黨即係香港特別行政區嗰個委員會嘅書記，咁即係共產黨嘅領導人，香港地區嘅領導人，咁啊第一高票當選。呢個我相信其實中國政府係好錯嘅。一係你就話唔好俾香港人港人治港。如果你講咗港人治港呢，即係做樣都應該做翻即係清楚啲，就係話一個嚟咗香港幾個月嘅中國官員，點解會係要領導香港嘅人大嘅團？咁我相信即係嗱，佢選咗做人大呢。另外一個問題嚟呢，就係出年嗰個立法會選舉啦，因為呢基本法呢，就話所有嘅香港人大呢，都係有投票權喺嗰個叫做選舉委員會800人。係啊。咁但係呢，香港嘅法律呢，就講明嗰800人呢，就係永久居民。咁佢唔係啊。咁所以呢，你估第日改邊條法啊嗱？即係喂，呢啲咧就老實講啦，即係共產黨興㗎啦，換法即係玩弄法律。咁但係香港假假地都叫做一國兩制，香港個政府叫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有香港嘅法律。咁照計就唔應該咁亂龍嘅，係咪先？咁但係要咁亂龍，咁你咩計咧？咁仲有一樣最奇怪嘅就係嗰400幾人係全部都係香港人啊，除咗佢之外，係嘛？佢冇份選過，佢好應該唔係選舉委員會，係選舉會議嗰400幾人全部香港人嚟㗎嘛？咁點解會咁齊心？幾乎係俾全票佢咧？咁奇怪咧，真係。咁咪冚唪唥都係傀儡，一早就已經欽點咗嗰400幾人。即係一早話咗啲俾啲人聽嗱，係啦，醒目啲啊，因為唔使話，大家都醒目㗎啦。唔係，咁啊，梗係要話嗱，你對一對翻啦嗰啲票啊，係嘛？就算上一次禮拜6嗰個篩選，然後而家爭冇爭幾遠㗎？差唔多，唔係前邊嗰36個一樣啊。唔係，只不過票數唔同，就好似係一樣。有一個係跌咗出嚟。有一個跌出嚟咩？係啊，我記得好似36個都差唔多㗎喎。得一個係入唔到圍，有一個就即係36嗰個冇咗啦。有一個爭議性最強嗰個，結果排第尾咯。你講啊，梁美燕呢個呢，我相信就可能係有好多人都會講説話，就話喂，真係唔係好掂。我相信如果係俾佢選到呢，可能現時嘅香港政府官員好多都會覺得呢，係即係佢哋班嗰400幾個傀儡呢，就係刮咗佢哋一巴。咁我相信大家都會。即係好冇癮。係咯，咁。咁嗰啲選舉會議嘅成員就刮咗呢個陳方安生領導嗰個公務員體系一巴。咁另外呢，其實我同啲即係嗰啲親共嗰啲陣營有啲人傾呢，好多都不以為然嘅喎。即係對於梁美燕去參選，咁但係佢當初攞到咁多提名又好奇怪喎，又係。其實我相信親共嘅陣營都係裏邊係幾複雜下嘅，咁就即係佢哋大家都有惡鬥，但係到最後關頭呢，一吹雞呢。就一定齊心嘅，所以真問題咧。你用呢個形容詞好嘢啊！吹雞啊，真係吹雞啊！一吹雞，姜恩柱就第一，吳康文第二，咁啊譚慧珠嗰啲排好前，一定嘅。咁咪咯，嗱，所以有陣時你自己會讚民建聯嗰啲人，譬如話曾鈺成啊或者咩嗰啲，即係佢哋有陣時講嘢都唔係話太過離譜。但係我就覺得即係點解民建聯係唔應該得到香港人嘅支持呢？就係呢，佢有陣時講啲嘢可能大家覺得有文有路但係我覺得呢班人呢，就唔係真係好獨立地，同埋真係可以企硬為我哋香港人，而係當到最後關頭。共產黨一出嚟嘅時候，一吹雞，你嗰個形容詞一吹雞就齊心㗎啦，全部集合。所以你睇下佢喺立法會裏邊，而家好嘢喎！呢個形容詞一吹雞就集合。唔係咯，即係佢如果有自由空間嘅時候，佢會講下嘢嚟氹下你啲人啦，認為佢自己都似翻啲人型啊。嗰啲公共事務啊、民生啊，咁佢可以講得好好聽。嗱，譬如民建聯嗰啲咧，我哋有時即係肯定佢嘅，就係話肯定佢啲咩咧？譬如話佢哋呢班人都起碼走去直選啦，係咪先？嗱，我係呢樣嘢要肯定。李鵬飛都直選啦。李鵬飛都直選啦，咁呢個要肯定咧，起碼即係話肯定咗一樣嘢就係嗱，呢個一個普及而平等嘅選舉咧，你去參選，然後你攞到呢個位咧，係即係
馨香啲啊嘛，大佬係咪啱先？咁你卿姐就係因為哇連續2屆我都高票當選，我有民意啊嘛，講嘢大聲啊嘛，係咪先？喂，如果欽點俾你嘅，俾個位你嘅，你自己都抬尾頭啦，係咪先？梗係啦，我哋點會要呢啲欽點嘅位啊？如果唔係啊，我而家咪坐喺裏邊做緊傀儡啦。如果我要欽點就點解而家又冇工做，又冇人工啊，又冇收入都喺度落咗車，咁而家選舉又個經費咁犀利，喂50萬你有冇咁多錢啊，卿姐？2個區你哋有2個區去，咁如果嗰張名單開足5個人，5、25、250萬，2個區咪500萬？哇！你咁搭水㗎？我相信呢個係好離譜。我上個禮拜已經去咧，係同嗰啲政府官員傾過。我哋聽日前線上去見啊孫明揚，因為咧第一件事咧，我相信喺最近呢幾個月咧，係從來我哋冇人聽過咧，係話民間咧有要求，係話要將呢個競選嗰個上限增加到咁犀利嘅。即係增加咗而家幾多啊？150%咯。150啊！即係直情冇可能嘅。同埋咧，就即係如果佢唔改啦嚇，第日選出嚟，你將嗰個使嗰啲錢嗰張名單同嗰個得票一對一對，如果真係有錢嗰啲就贏咧，成個選舉制度係崩潰。因為佢哋而家就係咁辛苦嘥我哋幾千萬嘅錢，話要去登記，就係想加強嗰個公信力、認受性啊嘛。同埋增加個投票率啦，希望可以啊。即係多人投票咪好，公信力好咯。但係如果你而家用呢個金權政治，話要下一個名單喺新界嗰啲係最高可以使250萬咧，我相信咧我哋好多民主派咧係揾唔到嗰啲錢嚟使。但係有啲人咧就梗係有啦。如果你用國家人民血汗錢，或者好多下啲地產商喺度墊底嗰啲，你唔好講250萬，你2億5千萬都有啊！咪呢個咧其實真係好弊嘅，你令到嗰個選舉嗰個即係可能會出現賄選嘅呢個情況係嘛？同埋你要揾咁多錢，你點啫？你咪應承人哋啲嘢咯，台底交易。喂嗱，喂唔該你俾。即係等於台灣嗰個地方選舉又好，嗰啲中央民意代表選舉咧，到而家為止咧，即使佢雖然台灣都好開放、好民主，1人1票啊，由中央以至於地方都係1人1票，但係呢個賄選到而家咧都冇辦法咩嘢，因為佢嗰個又係嗰個選舉經費嘅上限咧高啊，仲有啊，政府仲貼俾你嘅，知唔知啊？你贏咗俾錢你嘅喎。唔係，我相信咧，如果有啲人都提過啦，民建聯都提過啦，就係話如果你係參選舉之後攞到%幾多嘅票，係俾翻錢，呢個我覺得係值得諗嘅。呢個可以諗嘅。因為你唔係你明明猛咁逼啲人去有錢嗰啲人嗰度，喂，我同你交換啦，你俾啲錢我去選，我選咗之後我就喺度幫。喂，譬如有個新界鄉紳佢好搭水嘅，咁佢自己整張名單咁，然後下邊整4個名。咁佢一個人使晒嗰250萬，咁你又同佢揮啊？係咯，係嘛？即係所以呢個其實咧，我諗即係佢哋都應該要考慮一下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香港我覺得有個即係當然個對嗰個民主個部分發展咁緩慢咧，大家都好唔滿意。但係香港過去咧，即係幾次選舉咧，都起碼俾人哋覺得咧，香港嘅選舉咧，始終都係一個即係比較清廉嘅，係嘛？即係賄選咧，即係嗰種即係唔係咁嚴重啊？唔嚴重，直情係唔嚴重咧。我就同廉署講咗好多次，我投訴，我覺得佢係應該雷厲風行啲去拉人嚇。但係咧，我同意你講就唔係話咁嚴重。不過但係有另外一個原因喎，點解唔係咁嚴重？因為立法會咧而家叫做真係唔係有咁大權，冇着數啊。係咯，因為我哋有嘅權咧係集體嘅權，冇着數法例。或者係去即係去批即係政府嗰啲錢，不過咧就唔係有個人，亦都冇行政權。嗱呢個我相信喺台灣唔同啦。喺台灣或者日本都唔同啦。譬如佢可以批呢批路嗰啲工程啊，係咯，招標嗰啲工程嗰度嗰啲講真係斷議，即係數十億計嘅，大佬淨係分個傭幾個%都唔得掂啊！佢即係一次過，即係譬如佢做嗰幾年立法委員咧，佢即係整兩三單呢啲就已經翻本有突就兼發達啦。即係我哋就冇嗰啲權，不過咧，即係將來我哋當然嘅希望就係市民可以選到政府啦。咁嗰個權一定大好多，但係個制度一定要。但係而家人大又好似即係賄選，幾乎等於唔犯法。其實佢哋就好核突，我覺得嚇，即係話晒喺香港啊嘛。好肉酸。即係市民會睇過各種嘅選舉，有啲係多啲人投票，有啲係少啲人。但係即係猛咁公然又話鮑魚，又話咩刺，嗰啲都事少啊！老實講。背後有幾多其他嘅交易？喂，真係冇人知。老實講，你睇下嗰份名單嗰扎人幾多嗰啲富豪巨賈、上市公司老細，話幾多嘢啊！真係係嘛？你知，但係冇任何法律可以規範到佢哋。咁然後你又喺香港選係咪？然後你做嗰個咁嘅惡劣嘅一個例子出嚟，咁你即係影響晒香港個形象。
唔係形象簡單啦，個文化可能會俾佢搞亂添。好似頭先講起以往即係一般都比較清廉啊，但係如果你話人大都係咁選咯，即係第二啲都可以啦。嗰個仲係中央嘅立法機關添。咁咪就係咯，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差嘅，即係佢呢個例子係俾香港人一個好差嘅信息。好啦，我哋報下天氣先。空間照舊，言論不分左中右。電話18728881，毓民七宗罪。